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HMV Ideal。咁咧，逢星期日嘅3點至到5點咧，都有我啊何兆基大家同大家度分享音樂咁樣啦。咁有時都會邀請啲朋友嚟呢度玩嘅。今日揾到雞蛋蒸肉餅。係早前咧，我哋嘅成員只得2個嘅啫，只有希希鼓手同埋阿蘇 vocal 嘅。咁嗰陣咧，就其實咧，阿希希咧就彈吉他嘅喎，反而。咁咧，佢哋嗰陣咧就為咗參加一個草民音樂節啦，咁就要改個名。咁咧，佢哋咁啱參加嗰啲歌咧係關於食物嘅，所以就改個食物嘅名先。但係你哋自稱自己係Mad Folk 啦，即係算術民謠啦。咁點樣嚟呢個名嘅咧？我同 Soft 同 Sony 加入咗之後咧，我哋都係揾啲比較 folk 啲嘅歌啦。咁喺我哋揾咗一輪之後，突然間開始悶悶地喎。咁阿 Sony 就突然間彈咗啲 Mad 啲嘅嘢出嚟。跟住就突然間話，不如我哋玩 Mad Folk 啦，撈埋佢啦，咁得意，又冇人玩過，咁好合拍你啊！咁啊，介紹翻成員先啦。而家有敲擊同埋鼓手嘅希希啦，又有彈吉他嘅 Sony 啦，咁仲有主音Soft 啦，同埋bass 手 YY。咁咧，我聽講咧，你哋咧嘅吉他手好勁啦，而家同阿羅海彤合作喎。羅海彤話好想劏開佢個腦研究下入邊係咩構。劏開佢個腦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唔我都想喎，佢啲吉他好勁喎，我覺得係近年香港咧最 creative 嘅吉他手之一嚟嘅。嗱，希希啦，你喂本身係彈吉他㗎，轉咗打鼓之後咧，即係其實會唔會即係喂唔開心啊？本身係識打鼓，我係中意打鼓嘅，即係細個都有學過。其實反而用你聲音裏邊喺雞蛋蒸肉餅裏邊，最尾有咩位置咧？好多認識嘅朋友，佢哋成日評論嗰首歌好唔好聽，都係教個 vocal 啊嘛。嗰首歌唔好聽啊，嗰個主音唱得好難聽咁樣。咁我就會覺得其實你可以留意多啲 detail， 即係背後嗰啲樂器啊，或者個編曲上邊啊嗰啲嘢咁樣嘛。咁我會認為其實人嘅聲都只不過係樂器嘅其中一。即係首歌其中一 part 咁啦。係啦，咁我會視我自己係把聲就係我樂器咯。嚟緊會有咩計劃先？創作期咯。又會唔會今年都會出唱片咧？其實。好似係唔會㗎。主要係做歌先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應該計劃係2016先出。好啊，多謝你雞蛋蒸肉餅咁啊，期待你新唱片啦，多謝晒你哋。